鄭秀文 Sammy 出席剪彩活動，同場仲有阿 Ring 等人。現場所見，大約有300個 fans。今晚係男朋友許志安安仔嘅第一場演唱會。Sammy 係唔係完咗活動就趕去聽歌啊？做完就去啦，不過我好肚餓，咁啊去買啲嘢食先，一定要去支持嘅。係啊，我盡量3場都睇晒嘅。會唔會上台啊？一定唔會，唔使啦。即係我今晚一定係我覺得用好輕鬆嘅心態做觀眾 support 佢。復合之後第一次用女朋友身份捧場，心情會唔會唔同啲？用緊電話，會緊張，希望佢最緊要身體狀況好啦，即係又運動量大，跟住又希望最 fit，即係佢希望俾最好嘅俾觀眾咯。會唔會煲愛心湯同埋陪佢食嘢呢？會，梗係陪啦！佢中意食燒鵝呢樣，我就陪唔到啦，咁肥，即係牛扒啲都做得嘅。安仔會唔會喺台上面向你求婚啊？佢太知道我性格，如果佢搞呢啲嘅話，一定嬲爆我，所以係唔會發生啊！所以你哋唔使等啊，一定會有呢個劇情發生。咁有冇諗過幾時生 BB 呢？生 BB 啊？係咯，真係興趣唔係好大嘅啫喎。我中意養狗同埋貓喎，麻麻啦。不過如果God俾我嘅，咁我當然要啦，但我唔會刻意去